可以除咗日本市場咧，可以幫佢去發展，即係成功地有即係或者失敗嘅情況之下，你都可以哇即刻變咗做賺到錢嘅商店。我都你有你哋嗰個即係強項嚟㗎啦。呢個系統就係可以即係揾到唔同嘅 media，即係譬如而家流行嘅小紅書咁，或者係如果外國嘅話，YouTube 或者係IG 會比較 hot 啲咧。你可以後台度睇到你個成本幾多，嗰個運費有幾多，跟住即係會當然你計到可以賺到幾多錢啦。咁如果 OK 嘅咁就發貨咁樣樣。嗰個 EMF 嗰個嘢咧，我都已經唔知啦，係咪啊？你即係 update 咗我啦，係當然係啊，我完全認同你個方案嘅，即係你做嗰啲方法啊，有晒啲 connection 啊，渠道點樣銷售啊，同埋呢個 Shopify 嘅經驗啊，咁樣你可以即係手把手教到我嘅咧，係一路賺住。